打麻雀有小靚九同 OK， 呢個視頻係2025年嘅最後一個視頻，8分鐘，大家慢慢享用。好，打第一索先。呢個起手牌都相對比較整齊。A 碰打第二筒，而家 I 牌叫胡。今年無論過成點都要過去啦，下一年我哋繼續努力進步向上，好冇？好，摸隻卡窿7索，咁而家叫胡69索69筒啊吓。佢款就柴魚，即係咁真就好似好恐怖啊！佢咩買得掂得唔係佢有啲佢唔知做乜咁樣，但係佢有啲落色就話呢就冇你斷俾係。唔係佢有嗰個咩嘢茉莉啊？我可能挑一個牌喺度鋪，度鋪咗3隻貨，見到眼神嚟咗佢。我感覺69索應該幾好。哦，點知係摸9筒4隻馬嘅。很快咯。第二鋪。冇翻牌，冇翻牌，我都只可以打1索啦。碰咗先，個牌走得快啲。A 碰，咁而家叫啦。25筒25萬。諗都唔諗啊！咁早都有得搶，我認咗佢。好 ，OK， 自己碰咗2筒，咁就叫住對碰先。係冇用啊！啲數我知啊，我知啊，我以為係玩嘢。我以為係知玩嘅。睇晚運動點啊？3隻馬。我睇晚我叫佢拉緊佢喎，唔驚呢？會唔得你？3隻馬。唔係，一隻喂，做土啫嘛。歪咗啲。做土，聽說你要來跨年到嗎？要去紅區跨年。點啊？我就係要去旺進開 party 啊？點啊？係就係3隻馬等，係3隻馬係。哇！頭先自己打咗7索，咁叫翻佢啊！而家叫4、7索。OK， 5萬，5隻馬嘅，加埋9筒。第3鋪。邊件先？冇，差啲睇唔到啊！嚇死！碰埋佢。因為而家個牌都係得4、5、6整齊啲。好，打隻馬。入隻叫胡。好，咁你平時同我飲酒啊？同啲教工人嚟講，啲白虎人。好彩冇做啲。有冇得摸牌㗎？白虎你真係白虎，冇白虎 OK， 即係教工收到晒。佢點解中午開始飲？點解中午開始飲？白板2、5索選調。我單調就中意單調啲偏啲嘅。咁咪就係咯，你其實哇！哦，選啱咗 ，try 7隻賣嘅。哎呀！對面有隻狗仔，有冇發現？好得意。佢叫原味雞啊！我知晏咗唔同嘅嘢打好唔好？我留翻嚟今晚打好。我熱㗎嘛。我咧熱攤晏咗嗰陣。而家還好咁樣。比較還好真係。可唔可以對5筒？同時要同時。真係太得意啊佢。啱啱先啊！你一會唔會走陰公？罰住啱啱先。咁咪。可唔可以對8萬？衝翻佢啦！啊！升到第嗰條咧。係真係。白板啊！咁打1筒啊，而家 I 牌叫。OK， 咁啊拖牌，我拖4索啦。你冇轉喎。你冇烏唔係有親嘅好似過晒。你個主你下嘅咁頭上嚟先咯。係。因為佢好少有烏嘅情況咁樣，但係佢真係唔會烏嘅。多謝你提示。但係即係你過唔知佢會。好，上降下自摸，7隻馬嘅。第5鋪。哇！想做13腰喎，大佬。啊，紅中就咁冇咗啦。OK， 咁我碰啦，唔做啦。唔要翻牌得唔得啫？好，咁就西法選打。哇，3索靚啊！而家 I 牌叫。你攬錯咗你喎！我仲未打完啊，自摸咯碰
咁而家拖牌，原味雞條尾喺度，好搞笑。好，冇水你，嗰班單。一筒啊，試下佢啦，冇人搶啦係嘛？家無同行家真係。啲4筒咁難拖嘅咩？我又唔想換喎。屌呢邊又得，落埋又得。我頂，辛苦。話俾細佬啊！波咁熟，有乜解咁成啊？做轉。有兩隻爸爸喺你度。 OK，摸到啦，8隻馬嘅，我11。最後一鋪。以下嘅冇控啊！先先，冇錯。睇下用住呢邊咧，用住呢邊咧，好呢個牌就卡窿多啲咯。覺得好攰。要未㗎？未㗎？剪人啊！哇，摸砍8索，要未㗎？打咁多個好似爸爸咪還陣先嚟啦嘛。咁啊，拆過7、9筒啊。唔係唔單止爸爸未見過，虎未見過，而家諗呢啲事。啊，拉你啊，就是你啊，咁啊，衰字嚟，真係做人班狗人。問講點？冇愛嘅。咁我打埋7筒先，而家始終都係入隻叫糊啊。啲7索做咩嘅？唔要你啊！冇用，但係打抗爭一個咪死嘅。白板咁選叫環節，地下有2萬啊，同埋唔敢打1萬，係咯，個個都唔夠膽打。 5比同埋1死啫嘛。演語嗰隻凡人嚟嘅。 2筒自摸啊，10隻馬，OK，點讚之 point 啦，我哋出年見。